由信念沿路帶領，從迷霧裏找光明。步入最黑暗路程，人都沒有身影。尋遍現場沒見證，全憑直覺做反應。專心細意去聆聽，蒙着眼睛。凡人用雙眼如何望見心眼無從受騙，真相困於光源背面。害怕一串掛念成為弱點，才伸手去剪。為城內失神仍能遇見，感覺原來未變，還有另外苦也是甜。別怕有些眼淚模糊視線，情懷原是當天，塵埃未染。當時我揸住把槍，我聽到後邊有聲，咁我轉身，我以為大得人嘅，跟住我開咗出，我先知原來我係 Yannis。如果Gogo真係有做到，我哋幫佢認罪求情；如果佢冇做到嘅，我哋還一個公道俾佢。係我聽住大得人嘅心跳同埋呼吸聲，我肯定佢冇講大話。我而家鋤死個兇手，佢坐10世都唔夠啊！你仲要我幫佢打官司？Gogo係你兄弟嚟㗎。如你所願，我接咗㗎啦。真嘅？係啊，單 case 我接咗㗎啦，仲外聘檢控。唔係啊嘛？你係咪玩嘢啊？你咁樣真係鋤死 Gogo 㗎啫喎！你唔幫佢唔緊要，點解你仲要踩佢一腳啊？你問我記唔記得我係你？就做一個平權律師，幫一啲弱勢嘅人，等佢哋都有受到法律保障嘅權利。我可以好肯定咁話俾你聽，我從來都冇忘記，所以我今次會選擇幫死者攞翻個公道。幫個死者攞翻個公道，你要幫 Yannis 攞翻個公道，咁 Gogo 咧？Gogo 唔使攞公道嘅，你係咪而家唔當佢係兄弟啊？算啦，佢決定得接呢單基礎外聘檢控就已經決定咗，我哋講乜都冇用。原來你一直唔肯接 Gogo 單 case， 就係為咗焗佢做 Gogo 律師。唉，Yannis 係盲盒最重視嘅人嚟㗎嘛，如果佢得肯幫 Gogo 計劃上到庭，一定更加有說服力㗎。自閉呢個方法唔 work 咧，好在你肯幫佢咋。我預咗㗎啦 ，Plan A 唔得就 Plan B， 我都唔想睇住兩兄弟咁㗎。點解？雖然佢轉做外聘檢控係我意料之外嘅事，不過只要佢有心幫 Yannis 攞翻個公道嘅話，佢一定會諗辦法翻到成件事真相。咁即係話喺成件事嘅真相大白之前 ，Gogo 都仲未輸得晒，包括佢同盲盒嘅兄弟情。你都企 Gogo 嗰邊，咁你會幫我手做我師爺㗎嗬？你幫我諗下先啦。點解喎？咁如果盲盒需要人幫手嘅話，律政司會委派㗎嘛？你係擔心佢私底下揾你，所以想睇定啲。咁我幫開佢有默契啊嘛，點知佢會唔會揾我？但你幫佢嘅話就要鋤死 Gogo喎。未必喎。可能如果我企喺盲盒嗰邊，我可以說到佢調翻轉頭幫 Gogo 咧。OK， 我尊重你嘅。點解啲傷仲痛唔痛啊？見到你咩痛都冇晒咯。係啦，你 chambers 開咗，我都冇時間嚟學你添。我同你係咪仲要講呢啲嘢啊？唔係啊，我怪我自己冇用。明明講過話，如果你轉咗做大律師之後，我就會幫你查案噶嘛。點知而家幫唔到你，不特止，仲要你做翻律師嚟幫我打官司。咁第日你無罪釋放嗰陣，幫翻我咪一樣？你安慰我啫，單官司有幾多勝算，你仲清楚過我啦。我識嘅 Gogo 咧係唔會咁容易認輸嘅，我都一樣唔會咁易認輸俾你坐監。呢一單官司係你第一單嘅官司，我都好想你贏。但我真係記唔起我自己斷咗邊，我做過啲乜嘢，我真係完全我唔記得啊！唔緊要啦，唔記得我哋慢慢一齊諗咯。你知唔知咧？做你辯護律師有度好，就可以成日陪你，多啲嘆你。你知唔知啊？今日之前咧，我都仲以為你同阿盲盒一樣，覺得我係殺死阿爺。今日唔好提盲盒，呢一刻淨係得我同你。OK。
Eva，多謝你。咁快 say thank you 啊！我帶咗個 surprise 你都未睇。咩 surprise 咧？你做咩啊？有人喺度㗎。收埋埋先，好似佢哋。你就當喺度扮住囚犯 cross pay， 好快嘅 cross 完 ，OK？做咩嚟？過嚟！你快啲幫我出去！我唔要入羈留所啊！同埋撲死嗰隻食屎狗啊！放心，大生，陣間庭上邊，我哋一定可以保釋你出去。Court。法官閣下，我代表我嘅當事人，亦即係第二被告戴德仁先生，以健康理由申請法庭保釋。呢度有一份我當事人嘅病歷記錄，證明佢係長期患有心臟血管病，需要專業嘅治療，唔適合羈押拘留。法官閣下，我反對。呢一單係一單嚴重嘅殺人案，被告根本唔應該獲准保釋。須知道本案嘅死者就係戴德仁嘅親生女。我當事人死咗個女，非常難過，極度傷心，導致到佢健康每況愈下，而且佢係唯一一個可以去為佢個女辦理身後事嘅人，所以在情在理，戴德仁有充分理由獲得保釋。我都反對。我當事人喺香港經營緊幾十億嘅正當生意，黃大狀唔係懷疑佢會棄保潛逃嘛？我呢度有幾封香港知名人士同埋太平紳士為戴生寫嘅擔保信，請過目。本席批准戴德仁以500萬現金以及500萬人事保釋外出，期間必須交出旅遊證件，不准離開香港，並且必須定期向警方報到。係嘅，法官閣下。第一被告代表律師，你係咪有嘢想補充？法官閣下，我謹代表我當事人谷一夏先生提出保釋要求，理由係我當事人喺羈留候審期間遭同倉嘅囚犯毒打，人身安全極受威脅。反對。第一被告佢喺羈留所發生衝突，好有可能係佢個人嘅行為同操守出現咗問題，絕對唔足以成為保釋嘅理由。谷一夏曾經係個警察，而且佢一直行為良好，並無犯事記錄。你都識講曾經啦。佢當日之所以冇差人做，就係因為佢失職。你明知道我係俾人線，所以先警察都冇得做，點解你要講大話？第一被告冷靜。法官閣下，你睇到啦。谷一夏佢嘅自我控制能力咁差，再加上佢承認喺案發嘅時候曾經開過槍，佢係一個極度危險嘅人物。無論係為咗本案定係為咗公眾嘅安全，都有充足嘅理由唔俾佢保釋。本席接受控方嘅理據，第一被告谷一夏必須繼續還押候審。咁我翻 law firm 搞埋啲手面，你慢慢傾啦。唔好咁啦，仲有辦法嘅。可唔可以咬住嗰個唔放啊？我諗嗰個都估唔到兄弟咁對佢。但而家個官同埋啲陪審員個個都相信戴德仁係唔會親手殺佢個女㗎，咁樣對高豪真係好不利。最衰係揾唔到 Aden，佢本身可以係一個好有力嘅證人，證明戴德仁有殺佢同高豪嘅動機啊嘛。我已經揾咗好多人幫手，希望快啲有消息。文生，我翻去搞埋啲手尾先。好啊。文生，你同我企喺度。文生頭。
單案未完，我作為檢控同你哋有立場上嘅衝突，我諗呢一點你哋應該好明白。我睇唔到丁姐同你立場上有咩衝突喎？你知唔知丁姐唔肯應承做我師爺，就係一直等你開聲，想留喺你身邊幫你手啊？我諗冇咁嘅必要，費事令大家為難啊！我知，我坐喺你身邊，甚至乎做你嘅助手資格都冇。不過身為朋友，你同埋 Never 同埋我係咪真係要搞到咁樣，連計都冇得傾？之前我叫戴德人上嚟攞翻個女啲遺物，有部分佢攞走咗，但係呢幾樣佢一睇咧就黑晒面，仲話唔係佢個女嘅。我估啲嘢同你有關，或者你會想攞翻，所以叫佢上嚟攞。如果12年前你冇擺低隻 MD， 冇離開到香港，唔知我哋會點？如果當日我冇離開香港，我哋可能而家仲拍緊拖，又或者結咗婚。不過亦都有可能我哋分咗手喎。12年啦，咩事都可以發生，冇人知咩事㗎。不過無論咩事都好，我唯一知嘅就係我同你永遠都互相扶持咯。你俾我哋個 locker 仲開唔開到啊？我畢業嗰陣已經將條鎖匙還翻俾學校噶啦喎。你唔記得你仲配咗條士啤匙俾我嘅咩？你仲 keep 住啊？梗係啦，試下開唔開到啊？唔好啦，應該有人用緊嘅。同埋有啲嘢都係留翻啲幻想空間好啲。咁呢條鎖匙俾我 keep 住做紀念啊！好啊，係咪？玩嘢？你放心喎，我冇時間買啲滑沙比嚟整蠱你。仲好講，我仲記得啊！你有次將啲華沙比落落杯綠茶雪嗰度整蠱我。咁你唔食，我自己食。邊個話唔食啊？
下，你殺咗我個女！大娘，嗰個係我，你行開！我唔會俾你傷害我爹哋㗎。你唔好再阻住我，我今次點都揀唔大得。唔好啊 ，Janice！ 谷一下，你殺咗我個女！你記住等我，我已經見到貨倉㗎啦。你啊，爹哋啊，真係，你行開！我唔會俾你傷害我爹哋㗎。你唔好再阻住我，我今次點都揀唔大得。唔好啊！唔好啊 ，Janice！ 谷一下，你殺咗我個女！喺剛才嗰段錄音入邊話唔放過第二被告戴德仁嘅嗰把聲，係咪屬於你嘅？係我把聲。你點解釋呢段錄音？我真係一啲印象都冇。我當時斷咗片，同埋我唔會對 Yannis 講啲咁嘅説話。根據記錄，你喺差館入邊落口供嘅時候，完全冇提及過呢段錄音入邊嘅內容。我都話當時我真係斷咗片，我乜嘢都唔記得，我根本唔記得自己講過呢啲嘢。你係唔記得，定係你有心隱瞞？我唔知。喺呢段錄音入邊，你話過你今次一定要搞掂戴德仁。請問你當時係咪處於一個極度憤怒嘅狀態咧？係。既然第一被告承認自己當時係處於一個極度憤怒嘅狀態，即係話我哋可以合理地相信搞掂戴德仁嘅意思，即係話第一被告想對第二被告不利，即係可以肯定第一被告係有行兇嘅動機。當時你揸住支槍想射殺戴德仁，點知錯手殺死咗戴天恩，你嘅行為根本就係企圖謀殺及誤殺。我都話我真係一啲都唔記得啦，對唔住啊！就算我幾嬲戴德仁都好，我都只係想拉佢，連我自己都唔相信我自己會殺咗佢。你相唔相信係一回事，呢度係法庭，只講事實。事實係現場得一把槍，一粒發射過嘅彈頭，一位被同樣型號彈頭殺死嘅死者，同埋你承認過開槍。法官講，我冇嘢問。兩位被告嘅代表律師就檢控剛剛呈上嘅證物，你哋有冇需要盤問？法官閣下，我冇問題。法官閣下，作為第一被告谷一下嘅代表律師，我要質疑呢段錄音嘅真確性。我本來可以傳召專家證人去解構呢一段錄音，不過我揾到一個更加有力嘅證人去證明呢一段錄音係本案嘅第二被告戴德仁授意偽造。證人，請問你嘅身份係？刑事偵緝科警長6+1。請問庭上邊啱啱播嗰段 MD 錄音係咪你交俾本案主控嘅呢？係。但係負責本案嘅重案組點解會冇呢段錄音嘅相關記錄呢？因為段錄音係我私自經由死者遺物交俾本案嘅主控文新合。點解你要咁做？係戴德仁喺保釋期間指示我咁做。呢啲係你個女喺案發現場留低遺物，你 check 過冇問題啦，可以拎走，後簽翻名。你班差佬食屎㗎！都話咗係跛仔殺死我女㗎啦！依家冇實質嘅證據證明谷一下殺㗎。呢個 MD 機入邊咪錄到條聲，證明係個跛仔殺我女㗎咯。大山點啊？你冇聽清楚嘅咩？不如今晚攞翻去聽下，係咪要我買包橙去探你老母啊？
我打爆你啊！Well done。段錄音咧，淨係爭你把聲就搞掂。唔好啊 ，Janice， 谷一下，你殺咗我個女。呢段聲帶係戴德仁要挾你偽造出嚟，目的係要令我當事人入罪，而佢就可以脫罪，係唔係？反對第一被告律師作出冇事實根據嘅推測。我係根據證人嘅口供作出合理推斷，絕對係有根有據。反對無效，證人必須回答第一被告律師嘅提問。佢冇咁講過，但我相信佢用意係咁。點解要應承戴德仁偽造證據？喺幾年前，我阿媽患咗癌症，我為咗醫佢，所以喺戴德仁間財務公司借咗好多錢。你答你，我根本還唔到。戴德仁就要我做一啲唔見得光嘅嘢嚟抵債。我為咗醫我阿媽，我冇辦法唔咁做。一直以嚟，佢要求你做啲咩唔見得光嘅嘢？一直以嚟，佢要求你做啲咩唔見得光嘅嘢？5年前，戴德仁要我陷害我嘅好兄弟谷一下，令到佢冇警察做，令到佢冇咗隻腳。喺案發前嘅一日，戴德仁要我毀滅喺谷一下手上戴德仁嘅犯罪證據，同埋炸死佢。我唔配做警察，我唔配做一個好兄弟。我一次又一次咁樣陷害我嘅好兄弟。連我自己都好憎我自己。既然你一直都俾戴德仁用你阿媽個病嚟要挾你，點解你今日又肯出庭指證戴德仁呢？喺戴德仁要我偽造證據嗰一日，我好猶豫，但係當晚我阿媽就過咗身。我阿媽選擇呢一日走，我相信係話俾我聽，我唔可以再錯落去，我要做翻一個有良心嘅人。阿樂㗎，你警察嚟㗎。你講晒啲嘢出嚟，你冇晒前途噶啦！以前係我累到你冇差人做噶，仲累到你冇咗好多嘢，我要還翻俾你啊！我為咗還我兄弟一個清白，我專登應承戴德仁幫佢偽造證據，嚟證明戴德仁要陷害谷一下。大家有冇聽佢講？係谷一下想開槍殺我，點知錯咗殺咗我女，我親眼見到嘅事實嚟㗎。第二被告請冷靜。各位，究竟邊個偽造證據想脫罪，邊個係企圖謀殺同誤殺嘅真兇？我相信大家都心中有數。陸家先生，你頭先承認爭我當事人一大筆債項，嗰個數目大到你根本還唔起嘅，係咪啊？係。咁即係話，就算嗰個錄音係偽造嘅，妨礙司法公正嗰個唔會係我當事人，係你。反對第二被告律師作出無理推測。證人爭我當事人一大筆錢，呢個係事實。我絕對有理由相信佢為咗還唔起錢，去偽造一啲證據出嚟，反過嚟屈我當事人。你唔好屈都係屈，作都係作喎。作嘢嗰個係你親自將個偽造錄音交俾控方，你講咩都得㗎啦。仲有，你爭我當事人嘅錢，足足拖欠咗5年，係5年。你個人嘅財務信用破產，日間嘅誠信通通破產，呢個係個公詞，絕對不可信。我反對。證人係冇可能為咗唔還錢而偽造證據反屈戴德仁，原因係佢今日出庭作證係要冒住妨礙司法公正同埋被革職嘅危險。如果佢唔係為咗憑良心作證嘅話，佢係唔會押上自己前途。你唔好忘記疑點利益係歸於被告。如果你唔能夠排除證人有陷害我當事人嘅可能，你就唔可以證明我當事人有偽造證據。但係檢控你都唔可以憑呢段偽造錄音嚟證明我當事人有殺人。出完海風個人清醒啲未？我知你後悔緊。如果比著以前，你一定會好小心、反覆咁聽段片，唔會咁易順暢氣靜。睇翻嘢之後，我的確依賴咗對眼。
聽覺亦都冇以前咁好。問題唔係你對眼，而係 Yannis 嘅死令到悲痛同仇恨蒙蔽咗你心眼，所以你先至會睇唔清真相，對 Gogo 有偏見。我對 Gogo 冇偏見。頭先戴德仁佢話 Gogo 殺死 Yannis 嗰陣，我聽到佢心跳係好正常，我肯定佢冇殺人。點解到呢一刻你都仲係信戴德仁唔信 Gogo？ 我只係相信事實。事實係戴德仁佢的確有涉嫌偽造真相，但係佢咁樣做係因為佢相信 Gogo 殺死咗佢自己個女，所以佢想確保鋤死佢。夠啦，我哋唔好再拗落去。我只係希望你可以用翻心眼睇嘢，只有咁樣，你先至睇到落嚟嘅真相。Dino，你冇嘢咯？自信啲。以下係新聞報導，今日下晝喺往荔枝角公路方向發生交通意外，一輛私家車與囚車相撞，囚車上面一名姓谷嘅謀殺案疑犯乘機逃脫。癲姐，你知唔知佢去咗邊啊？我都唔知啊，癲姐叫我幫佢攞件衫俾佢換。咁我頭先攞衫俾佢換，我去個廁所翻嚟佢就唔見咗。番薯，你邊啊？Dino啊？ Dino， 你咩嘢唔見都好，最重要就係部電話裏面有好多錢㗎，唔該你唔好唔見啊！呢個係我嘅 Bitcoin Wallet， 你潛逃版嚟㗎嘛，有好多要使錢嘅門路，連美金都唔用得㗎，呢個可以用嚟應急。仲有，我呢個電話入邊擺咗張太空卡，麻煩你到咗步聯絡我。 你以為我想着草 ？ESCAP 唔係着草係咩大佬？我幫你大飛都安排咗㗎咯喎，我今晚車你走㗎咯。我唔肯返羈留所願啊，係我好想出嚟查清楚件事啊。你想自己揾證據證明自己係清白？係啊，喺我記憶入邊，我係有對 Yannis 佢開過槍，但係我問心啊，連我自己都唔相信我會殺死阿 Yannis。 所以我真係好想搞清楚，究竟我斷片嗰段時間我發生過啲乜嘢事？如果我揾到啲證據係證明我係兇手嘅話，我會去自首，我自己一個人承擔曬所有嘅嘢。但如果我揾到兇手係另有其人嘅話，我點我都要捉到佢出嚟。總之保持聯絡。 我要閃，走得太耐會惹人懷疑，你自己小心。點解你會喺度㗎？你每次幫人着草都會帶佢嚟呢度附近個竇度匿埋，你扮撞車係想幫高下着草係咪？咩扮啊？有傷㗎！唔該你睇清楚啲啦，全部都係真㗎。你認唔認緊？我知喺邊度揾到佢。我唔會俾你揾佢嘅，我唔會俾你揾Gogo嘅。放手啊！你認嘅咩？你知唔知幫谷一下着草好大鑊㗎？有冇搞錯啊？我哋係兄弟，
港女㗎，你而家先同我講話要揸正嚟做。佢唔係身有屎，佢使乜着草啊？我唔會俾佢逍遙法外。佢冇追草啊！放手！佢想出嚟自己查啫。你又唔幫佢，你唔信佢，佢咪要自己出嚟查咯。放手啊！我唔會。得啦，我信啦，放手啦。咁你咪會幫 Gogo 啊？你咪會幫 Gogo 啊？喂，放手啊，麥振林！放手啊！放手！放手啊！放開！你做乜嘢？麥振如果佢覺得自己係無辜嘅，更加應該翻去還押候審。放開你啊，馬後！我唔會俾佢捉 Gogo 嘅，你放我出去啊！你黐線啊！
將證據交俾我，點解你死都唔肯相信？我一直攞個心嚟對你，我一直都當你係好兄弟，我都想信你啊！俾我。邊姐，你電話裝咗 GPS。聽我講，同我一齊分檢住自首。我幫你只係唔想馬合用檢控身份嚟捉你，咁會俾人話你畏罪潛逃㗎。你都覺得我係畏罪潛逃？我唔係啊，我出嚟只不過係想揾證據打甩自己嗰條罪啊。同埋我已經查到嘢，呢一條片錄到當日嘅環境聲，你聽下。聽唔聽到？呢一下槍聲令我記得翻，我當日個槍我係冇射中 Yannis， 我係冇殺到佢噶。我唔係唔想信你啊，但係上到庭單憑呢下槍聲係唔可以證明你冇殺人㗎。我知，所以我係想攞條片翻去做一個分析，話唔定裏面係隱藏咗一個好重要嘅線索㗎。你信我啊！我真係唔係想走，我只係想喺庭上面還自己一個清白。Eva， 而家得你一個可以幫到我㗎咋。Never， 你作為一個律師，竟然幫你家人潛逃，谷一下去咗邊度？你戴呢副眼鏡唔係已經睇清楚晒所有嘢啦咩？你自己揾啦。係，我俾我親眼睇到嘅嘢呃咗2次。你唔肯除低副眼鏡，因為係 Yannis 送俾你最後嘅嘢，所以你寧願相信你肉眼見到嘅表象，都唔願意相信你嘅視感同埋心眼。交個電話俾我，都話我冇殺過 Yannis。我求下你放我走，你俾我走啊！我知你嘅電話有重要嘅證據，交俾我。呢位證據嘅，俾翻俾你，交俾我，交俾我。咁係咪咯？光線中唯獨一點，即使就在你面前，閃啊閃，偏偏不知不見。很勇敢還是瘋癲，今天在你的面前，同情或懷念，彷彿只差一線。如霧和炊煙，浮雲偏偏蒙着視線。我願每一天無窮色彩共你發現，隨着日子消